而家香港嘅日式放題啊，竟然啊有脆皮乳豬同埋即開榴蓮咯！而家夏天嚟啦嘛，榴蓮號真係唔好錯過啊！仲要最平278蚊，可以坐足3個鐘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小湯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啊！今日又嚟個留港消費系列啦，同大家食好嘢，而大家都中意睇我依類型嘅影片，記得免費訂閱、分享同讚好我嘅頻道啦！咁今日咧就嚟，可能好多人都熟悉噶啦，極大型喜啦！咁呢個荃灣店嚟嘅，因為佢有咧啲新嘢啊，係 upgrade 咗嘅，咁所以咧就同大家一試啦。而家就等緊獎到啦，跟住我哋咧就入去啦。荃灣嘅極大型喜咧就位於荃灣廣場嘅6樓嘅。嚟到呢度梗係要食個強勁嘅刺身拼盤先啦。大家睇下佢啲刺身，立立靚，有厚切，夠晒新鮮啊！食啊！正啊！我哋炒起晒大條嘅蟹棒，哇！獎到咧已經嚟埋啦，咁我哋嗌咗成盒嘢啦，係啦，咁我就可以即食啦。獎到我哋嚟呢度食就係為咗你呢一個榴蓮，係啦，因為大做啊嘛。喂，冇諗過香港咧係278蚊啦，晏晝最平係可以食足3個鐘咯。如果你想好似我哋會特登為你嘅食好啲，係啦，所以我哋嗌咗個 B 餐都係加多90蚊啦。咁佢多咗有啲乜嘢啦？有我哋中意食嘅海鮮，大家睇下呢個凍蟹啊，因為咧長老都好中意食蟹嘅，俾大家睇下先，我都未睇過。哇，佢呢個蟹都好多膏喎，櫻桃鵝肝啊！嗱，咁我哋咧唞咗一陣啦，跟住咧再食佢，咁佢又唔會話好大咁雪味啦，咁甜甜地啦，咁我覺得呢個都真係幾好食嘅。有金槍魚腩啊，你睇下啲油脂正啊，咁仲有咧呢一個海膽嘅 taco 啊！嗱，食 B 餐咧，梗係要嗌翻一啲主打 B 餐嘅嘢啦。Cheers！ 我想講咧，佢嗰個海膽係一啲都唔會暢喉啊，有確喉嗰種嘅感覺。冇。佢嗰個海膽係真係唔錯嘅，但係咧，我哋而家最精嘅，我想同大家講埋咧，我哋嘅 B 餐係會有埋呢一個嘅龍蝦伊麵嘅，有龍蝦食嘅呢個嘅。話全台都話呢一個咧龍蝦好正啊，話佢咧好新鮮貨啦，好彈牙咯。嗱，就算各位咧淨係食 A 餐啊，佢都有嘢升級咗噶。嗱，嚟緊咧已經差唔多父親節噶啦，咁啊所以要慶祝下。喺呢一度嘅話咧，係會有呢一個嘅乳豬飲食噶，唔係大時大節慶祝咧先至有得食噶吓，連呢個時間都有，整翻塊先。係好嘅。慶祝下一檔。冇錯。嚟，好，都係車哇，好軟薄啊！但係我哋好脆啊，呢個真係唔錯，同埋佢嗰個醬汁咧甜甜味，唔錯喎。反而我哋嚟到呢度最主打嘅，你食 A 餐都有噶啦，就係呢個嘅新鮮現開嘅榴蓮啊！其實真係嘅，嚟呢一度食榴蓮同食少少 B 餐嘅嘢，你都已經係瘋狂大滿足啦，係咪長老？一定係啊！係。先加佢嚟食一個嘅先，試下甜唔甜？嗱，而家呢一個咧，你睇到係醬卜卜噶，好正。哇！佢唔係虛有其表噶，好甜啊！甜到流啊！唔錯。放心就咧，我哋咧喺個 encore 就一定會再嚟。我睇下喺邊度揾啊！我覺得我哋兩個人咧唔止食一粒噶啦，2粒，一人一粒。喂，但係咧睇一睇咁多位，因為出邊咧係會有啤酒啊、清酒啊、梅酒呢啲嘢。但係如果咧食榴蓮嘅你咧，就唔好一啖榴蓮一啖酒，係對身體唔好噶。醫學有講過噶嚇。嗱，你就可能頭段食咗榴蓮先，去到食到最尾啦，3個鐘2個零鐘啦，隔一隔咁樣再飲啦，咁樣就好啲啊。長老收到噶啦。係嘛？係。係啊，其實我話俾佢聽都真係話俾你聽嘅啫。冇錯，食多2個榴蓮啊嘛。嗱，你自己揀 quota 啊。左一嚿，右一嚿。正。其實咧，仲有你最愛啊，已經嗌咗俾你噶啦。嗯。就係呢一個嘅鵝肝啊！啊好，你睇下，放心冇人會偷食你嘅，放住喺度先，係質素一樣，係一樣厚切嘅。冇錯。咁同埋而家仲有呢啲泰式咧，呢啲蝦啦，一攞嚟好香喎。冇錯，就係你中意食嘅嘢嚟㗎啦，一海鮮類，仲有呢啲烤蠔，同埋咧有呢一個啊金雕辣倫絲，你順住咧叫咩啊？食個好食啊！
係好少地方有啦，因為佢係咧好多一啲叫日式嘅比較居酒屋 feel 嗰啲咧，名物啊，係啦，冇錯，記得喎。係啊，立倫燒係名物嚟㗎，喺日式嘅方法。食好嘢嘅時候就一定會記得啦。我長到話咧，佢勁中意食依個，因為佢係咧左口魚啦，中間有呢個嘅拖羅蓉，就係呢個紫菜薄脆啊。佢話咧勁複雜嘅口感咯，好正啊！佢話要再 encore 啊！同大家睇埋咧出邊呢個自助區域。呢啲都冇點變㗎啦，都係一樣咧，有好多唔同嘅餐前小吃啊，或者呢一啲嘅沙律啊等等都有。嗱，都有啲凍海鮮啊、高級呢啲，仲有啲炸物啦。哇，冇諗過竟然係連小龍蝦都有喎。嗱，仲有啲點心喎。嗱，好似啲牛肉球啊，或者啲燒賣。仲有蝦餃，但當然啦，我哋嚟呢度唔係食點心為主打啦。嗱，仲有呢個小籠包，仲有呢啲嘅，譬如蟲草花膠湯或者甜品，有呢一個椰汁鮮奶燉燕窩，甜品都係一樣咁多啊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唔少得多款呢啲嘅雪糕雪條提供咧。旁邊仲有部咧軟雪糕機添啊！哇，夏日嘅天時，等就係芒果嘅時候。嗱，大家鍾意可以咧 DIY 一下，加啲唔同嘅軟糖喺上面啊，或者咧呢個榛子機啊，加啲榛子醬落去。仲有一個超大嘅飲品櫃啊！呢邊仲有好多飲品㗎。嗱，食日式嘢點少得？譬如石嘅飲凍亦都有啦，係啦，咁亦都有梅酒添。哇，仲有一個三杯飲針啊！臨尾我仲食翻個滋補養生嘅木瓜奶糖水。到最後咧，更加清晰啲咧，俾大家睇下嘅。B 餐咧就係最主要係多咗右手邊啦嗰6款食物咯，咁啊 A 餐就冇噶啦，咁其餘嘅嘢食咧就係一樣嘅。食飽飽啦 ，cheers！我哋食到勁飽啦，開始呆滯滯飽到。係啊，因為我哋真係食咗勁多澱粉嘢咯，今次，因為我哋拍咗勁大個榴蓮啦，勁滿足嘅，同埋嗰啲咧海膽吞拿魚 taco 嗰啲咧，哇，都係好好食咯。第一出邊都係貴嘅，同埋呢度咧佢做到俾我哋咧個質量唔係低啊，係中高檔以上嘅。係啊，仲因佢仲有嗰個櫻桃鵝肝咯。哇，勁好食啊！超美味啊！所以我真係覺得係加多少少 upgrade 個 B 餐咧係值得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就算食 A 餐，佢都已經有嗰啲乳豬任食啦、榴蓮任食啦，其實都好滿足啦。係啊，雖然我哋今日只係食咗基本嗰幾嚿，再冇嗌翻兜乳豬，但係佢真係好食嘅。脆嘅。嗯。真係，因為咧個榴蓮個叫做乜吸引度大啲啊！因為我哋兩個都係榴蓮控啊，所以咧大家咧都好似我哋一樣咁中意吃喝玩樂嘅話咧，就記得要密切留意我哋嘅頻道啦，記得訂閱啦、分享同讚好我嘅頻道啦！我係小童同遊世界，我想講長到自己都開到咗一個新頻道，係肥蝦啊！冇錯，多謝大家嘅支持同鼓勵。好，因為大家密切留意我哋，下次去邊度揾食？冇錯。